個進展係點樣啦？個頭髮用咗精華2個幾月啦。係啦，呢啲頭髮全部都係搽咗精華之後出嚟嘅，出現嘅。係啦，個頭髮就係咁。因為我天生攣啦，所以你見到啲頭髮係咁樣係正常嘅。天生攣嘅髮嚟嘅，咁啊用精華之後生翻出嚟嘅頭髮嚟，咁啊再撳扁佢啦。有一啲咧再短啲嘅，後期再生嘅，再近期嘅啦，再近期生出嚟嘅，短啲嘅，係呢條有啲長，再短啲。一紮嘅喎，一紮短啲嘅，後期生出嚟嘅，冇之前咁長咁多咯，之前就長好多啦，一紮咁樣。所以畀大家睇，所以係要 keep 住用咯，唔好放棄咯。咁我依家會搽精華之前會按個頭先嘅，我會梳頭或者拍個頭啦，或者用手指按摩啦，咁讓到你嘅頭皮可以血液循環好啲啦。可以吸收到呢啲營養咯，咁所以其實你平日若得閒浸多啲腳啦嚇，咁啊當然我覺得浸腳不嬲都係一件好好嘅養生嘅事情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得閒你就浸下腳啦，買個桶翻嚟咯，我屋企都有個桶，我都浸得，我都會浸腳㗎。但係有啲人佢一出世個頭髮好好㗎，佢只不過後期去到中年啊，去到咁上下年紀啊，或者壓力啊、憂慮啊、病啊，頭髮會變少咗或者懷孕啊咁樣，好多因素嘅，所以頭髮唔係單一因素。其實咧，我呢度咧都生咗啲頭髮㗎，呢度都生咗啲頭髮喺呢度，咁同埋額頭。生咗啲頭髮，同埋以前咧，即係呢啲咧變粗咗，以前咧就絲咁滯，生咗呢一紮，係啦，呢紮都係之後生出嚟，呢紮。唔係好長，但係後期生出嚟嘅，你睇下，所以唔係老作嘅，係真實嘅。我拍片嘅目的係讓你真實見到啲精華嘅果效咯。所以你用得起嚟，你會安心啲咯，因為連我自己都用啊嘛。同埋你會見到效果咯，我相信好多甩頭髮嘅人都使咗唔少錢㗎啦，買到。我知道有啲係去嗰啲雜誌度有啲雜誌做廣告㗎嘛，我以前都有去過啊，即係嗰啲幫你你甩頭髮佢幫你做治療啊，幫你改善個頭髮啊，濃密啲啊嗰啲咧，使咗唔少錢喺嗰啲地方㗎。嗰啲一上去都要極萬萬聲㗎啦，咁我個 friend 去到4萬幾蚊啊，佢仲要用碌卡分期付款佢先嚟做。